記唔記得書展啊？1年1度又嚟到書展嘅時候啦。其實我哋呢個唔係第一日入嚟嘅，我哋之前前兩日我哋已經入咗嚟，買定咗我哋要買嘢先，因為今日我哋入嚟只係得一個目標，冇錯，就係排級神出名，冇錯，所以我哋預早咗將近1個鐘佢嚟之前嚟排隊嘅，希望唔好咁多人，咁我哋就可以快啲完成。但係跟住我哋都喺書展度，因為我哋之後都會磨多幾個鐘，跟住先至走嘅。好啦，而家去啦，轉頭見，過唔到去而家。就喺度啦。張麗基，我已經到嗰條隊嗰度啦，已經排緊啦。你睇前面已經有好多人，有10幾個啦，起底到。我哋排我已經之前已經買定咗，咪先？冇錯，我啲醒目仔嚟噶嘛，我已經買定咗噶啦，咁所以先至可以排啊嘛。早1個鐘睇嚟之前排穩陣啲，咁我哋可以大約我估計可以4點零鐘就完成啦。希望啦，就係咁啦。等我哋而家報時信號一響，大約係2點3、4度啦。而家報時信號一響，2點9啦，仲有15分鐘到。但係我仲有個係壞喎，我起底都仲有個零鐘啊。就係咁咯，等啊！到咗啦！我哋離遠鬆埋啲嚟睇下先，1、2、3，進，係咪先？等啊！即係報時信號一響，4點嘅就快到我哋排第7個，快啦！你睇下。近咗好多係咪先？唔使鬆遠啦，係咪先？我頭先鬆近先影到佢，而家咁樣已經見到啦，好快就見到啦，好快就簽到同畫到我啦，就係咁咯。轉頭見，我又近咗一步啦，快啦，越嚟越近啦，近到咁樣啦已經。追到我啦！我放低本嘢先，搞掂啦！好開心見到你，今年又見到你啦！係啊，又係我畫嘢先。公園係1次嗰度啊，唔好玩得你。John， 你睇下，我哋而家較快咗個速度去睇下 Cushion 佢點樣畫江一線嘅。哎呀，爆咗出嚟先，冇錯，今次其中一個要求係希望佢畫緊電話中裡面嘅江一嘅，呢個係 Poly 嘅要求嚟嘅。冇錯，你見到佢一筆慢慢咁勾畫到個外形出嚟啦，亦都好快咁見到個樣，好似好有心機啊！你睇下，真係好犀利 Cushion 真係好犀利。你俾個相仔佢就已經畫到一啲係你想要嘅嘢，或者你講俾佢知你想點樣做，佢就同你畫到噶啦。因為呢個要求真係多謝晒佢。係啊，我哋其中一個要求係想佢搭住 Poly 膊頭，我只係江一搭住 Poly 嘅膊頭，並唔係我搭住 Poly 嘅膊頭，或者係江一搭住我個膊頭嘅。差唔多話好啦，而家開始已經係畫緊我添啦，已經係畫完 Poly 啦，轉眼間已經畫緊我哋，所以我見到我坐定喺度，得正喺度啦，見到啦，冇錯啦，已經畫好晒，開始畫緊啲外形啦、外款啦。七八八啦，真係好犀利啊！好開心，多謝佢，要好重要嘅説話要講3次或以上，因為又辛苦晒佢同多謝佢咁有心思為所有排隊嘅讀者簽名畫公仔，就係咁啦，完成啦！畫完啦，多謝晒啊！咁我哋翻去先再俾你睇下我哋作品。我哋行街啦！書展翻嚟啦，好開心啊！今次，其實同我哋預計嘅差唔多啦。我哋今次咧都係早1個鐘去排呢個隊啦，然之後咧就大約5點鬆少少啦，我哋就完成啦。今次呢個就係怪叔叔 Cushion 嘅新作品，怪叔叔嘅網絡散步路。今次我哋咧喺度簽名嘅有要求啊，咁樣 Poly 話
即係呢，佢呢就想呢要一張可以同江一嘅合照，加埋我，咁所以呢就請求呢個 Cousin 幫手實現佢呢個少少嘅願望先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現實暫時未可以做到，暫時即係話有機會嘅。咁但係呢，喺呢個幻想畫畫空間裏面係做到嘅。我哋而家睇下，噔噔噔噔噔噔，哇！見面啦，搭住膊頭㗎，阿 Polly 雙手攞住我，係咪先？你見到江一搭住 Polly 嘅膊頭，你睇下 Polly 笑得幾開心先得啊！就係咁啦，係啊，好多謝咧 Cousin 記得我哋啊，佢話我咧都幾白淨啊，係啊，冇錯啊，梗係有沖涼啊，係啊，冇錯啊，有沖涼嘅，好多謝佢咧，每一年咧都咁有心思咧，係為所有讀者咧去做一個咁特別嘅簽名啊！哇，真係就算係排咁多個鐘，係真係好值得噶，好值得噶！多謝佢啊，喺度再多謝佢，同埋佢又期待我哋嘅片啊，係啊，雖然渣渣地，但我哋好開心去期待我哋嘅片，我哋得到怪叔叔 Cousin 期待我哋嘅片啊，多謝晒啊！就係咁啦，啊，今年就多謝你啦，咁我哋又下次見咗啦噃，冇錯啊，咁今次多謝，希望大家都 like 我 subscribe 我同我中仔，真係噶，如果我上片嘅時候，大家咪會知咧叮一聲噶嘛，係啊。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。